大家好啊！4月22號嘅朝頭早，咁就依家現時我係錄緊片嘅時間係夜晚啦，係啦，咁啊10:09，咁我哋睇睇黑期嘅時候，其實都挑戰緊21,000噶啦，咁所以恒指咧現正咧，我哋都要 update 下大家處於咩位置咧，咁就係期權倉我哋個 OI 啊，就係講緊係啦，係最多嘅位置，咁你睇下個24214嘅 put。option 咧係好重貨嘅，咁啊 call 都唔嘢少，咁所以現階段你話上一次咧其實就係22,000，咁啊你再睇翻黑期嘅22,000啦，咁啊上落比較大㗎，你見到22,000呢個位啦，上啦去到500點，落啊去到400點，咁啊我係啦有可能咧即係我會 mark 住呢啲位置，即係如果佢又係咁樣上落啦，咁啊我會去留意嘅，係啦我會留意嘅。咁啊20天線咧已經去到214，我自己覺得214拉鋸嘅機會率係大嘅。咁啊暫時如果失守214的話咧，咁啊向下咧我就會用翻下邊嘅牛仔啦，係啦。咁但係我只會睇住208呢個位置，208即係204。咁啊我自己覺得呢啲要落咧都穿噶啦，基本上係啦。咁啊208、204兩個位，咁基本上我守都係守住啲咩咧？好似我之前咁講咧，其實都係守住陽燭低位嘅啫。咁啊例如呢啲我已經走咗啦，陽燭低位就係4月11號嘅陽燭低位。咁啊，其實如果你又調翻轉 index 咗個 cup and handle 啦，咁我啊基本上會 mark 11號嘅底嘅，係啦。咁啊，你見到呢度有少少嘅 gap 嘅，咁所以我自己會 mark 住呢個。咁啊，小米又跑輸咗市啦，咁啊穿咗先噶啦。咁之前我哋講嗰啲其實都應該係守住11號嘅底嘅。咁我所有嘅倉位啦、strategy 啦都係守住呢個。咁啊，除非 intraday 真係好大跌啦，係啦，補埋個裂口。咁基本上我會等佢收市上得翻嚟3點後嘅情況，我先至做。咁呢個我之前養落嘅一個習慣嚟㗎，我自己覺得係 make sense。咁啊，我唔會咁啊 set 個位一穿咗就走，係啦。咁啊，有好有唔好啦，兩睇啦，係啦。咁就其餘我哋倉有啲乜嘢咧？係啦，咁啊 update 下啦，即係策略上，之前我哋講啦883啦，咁啊企穩，咁啊上個禮拜4嘅時間啦就企穩咗啦。咁啊，仲有隻就1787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之前我哋講過，咁啊情意結就隻山東黃金，咁啊以往跑贏嗰啲咩紫金啊嗰啲，每一次都係跟貼啲嘅。咁啊所以冇即係黃金仲係爆緊，冇誘因去閃啊。點解會有呢兩條紅色線咧？係因為 intraday 我諗住搏埋個 bull flag， 但係次次突破都係朝頭早啊凌晨，你去仲瞓緊覺，咁所以次次都 miss 咗。係啦，咁所以 hold 住 ETF 啊咁樣，其實雖然話冇個槓桿冇咁大，但係其實個回報都幾吸引。好，咁啊，最後咧，石油啦，突破咗之後咧，有少少嘅回落，但係未收啊，睇下一陣間夜晚嘅時候佢點樣走。咁啊向上睇下會唔會上得翻65蚊？咁所以883都係短期一個突破，今日喺度突破，睇下會向上補翻個裂口，或者挑戰20天移動平均線。BTC 咁啊，依家係上緊嘅，咁啊，但係睇下88,500啊，之前一路都 mark 住呢個位，企唔企得到？咁企唔到就小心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但係現階段咧，其實個 bull flag， 即係唔好講 bull flag 啦，仲係下跌趨勢，個 cup and handle 係個 handle 仔啊，咁咪係暫時幾靚嘅，係啦。咁啊，繼續望住啦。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呢個禮拜啦，即係美金又弱啦，咁其實個避險情緒都係有嘅。咁啊，包括美股，你見到全部都係 K 啦，即係科技啦、奢侈品都全部係俾人劈緊落去。有個 comment 問啦，咁啊，我有冇啲咩推薦嘅美股啦？咁我講下我自己一啲嘅 mark 緊嘅 book mark 緊嘅嘢啦。咁啊，呢啲 Palantir 啦、Netflix 啦，係啦跑贏個市嘅。跟住就 CR 嘅 WD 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啲都跑贏個市嘅。FTND 跑輸少少係啦。咁啊，我都係 CRWD，咁呢啲跑贏個市的話咧，咁我係睇住佢睇下會唔會有一個嘅郵件，我就未撳呢個 V 彈，我就即刻入啦。咁啊，另外嗰啲車即係嗰啲必需品咧，係衝得好勁嘅 ，Coca-Cola 啦、PM 啦，呢啲都衝得好勁嘅，保健啊麻麻地係啦。咁啊但係我都唔敢入，就算佢咁樣 W 彈啦，升穿20天移動平均線我都冇做，因為個指數都仲係好弱啊，係啦，個指數都仲係好差。咁啊，所以你見到有可能試翻前底添啊，咁所以呢一個嘅美股啦，要小心嘅，係啦，要小心嘅，避險情緒係有嘅。咁啊，至於你話港股方面咧，咁啊 Nova 可以 update 下大家，雖然呢度仲有個 security 問題，但係你哋 refresh 應該已經睇得到噶啦，係啦。咁你撳一撳個 sector 嘅rank 佢啦，咁基本上咧，load 得有啲慢啦。你 rank 佢咧，咁佢就會有個排名出咗嚟噶啦。咁啊，你見到咁啊公用啦。咁啊排喺第4係啦，恒指第8，咁
咁啊，你見 IT 同埋 CD 咧係第9同第11都係比較淡嘅。咁你都可以玩一下咧，最近係啦，個 sector 上啦，你拉到恒指最低嗰一日4月2號係嘛？係啦，4月唔知幾多號。咁啊，你見到 material 原材料升得最勁啦，係啦。咁啊，最差嘅能源啊，低位少少反彈啦，金融啊呢啲 IT 啊，其實反彈都算係幾強嘅。但係你見到其實已經開始回緊落嚟㗎啦 ，healthcare 回啦 ，IT、CD 都回。咁啊，你話要沽啦，沽啲乜嘢咧？咁你開個 CD 嘅 sector 啦，之後我會譯翻晒做中文㗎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你一 search 咁應該咧就會去咗個底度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啲 rating 上咧，因為有啲 bug 啊 ，AI 評分嘅嗰部分有好大嘅 bug，咁啊全部都 fix 晒同一個排名，但係你都起碼有啲煙勢嘅。咁我自己揀股咧都係最高分最低分咁個幾隻去揀。咁啊唯獨是啦。你見 CD 咧，即係奢侈品啦，即係微博啦，係比較弱嘅，排得最弱嘅。咁啊，你確實個市佢彈都彈唔起。咁但係因為微博其實冇乜產品去俾你，一係就借貨沽空，佢冇啲咩 product 啊、熊證啊啲俾你做，咁所以第二淡啲啦，你見拉高少少，全部都係嗰啲賭股嚟㗎啦，基本上就咁。但係賭股咧，我又唔係好中意，因為其實現價啦。喺正5、6年啊、8年啊嘅新低，15年嘅新低，咁都未啊，15年啊、8年啫，10年啫，係啦。咁13年、12年新低啦。咁啊，當然我覺得賭股成個 pattern 都唔同晒啦，成個風氣都唔同晒啦。但係呢啲位置沽正個底咧係好尷尬，咁所以我自己就唔做啦。咁所以呢個禮拜咧避險周，我自己覺得係咁啊，恒指咧，我覺得都係偏淡嘅多。咁但係我自己都會守住逐關睇啦。個股守住11號嘅陽燭底，咁然之後指數啦，我會守住204，咁所以一保啦，咁啊基本上都會開始冧噶啦。咁啊，你話會唔會偷步啊？如果218至220咧，呢個 range 呢200點嘅 range，如果佢有個轉勢咧，我可能會偷步入，但我都唔會沽，我唔會踩嗰個市，點樣好特別咁踩，我都係開下呢啲 ETF 係啦，7500逆向 ETF 咁樣係啦，執下雞啦叫做，咁啊或者其他都係靠 intraday 噶啦。就係 intraday 嘅期指或者 CFD， 咁啊呢個但係風險大，我就唔多講啦，係啦，咁啊同好困身我就唔多講，咁所以可以即係比較淡嘅時候，你做個逆向 ETF 可以保護住你大家嘅倉位，咁所以小心係啦，小心為上啊！呢個禮拜咁啊，都唔係呢個禮拜，即係呢段時間啦，係啦，咁啊上落比較挫比較大嘅，咁大家要小心風險啦。咁所以有盈利嘅鎖住盈利就已經好好噶啦，所以佢夾上係啦，咁如果有得鬆啦就離場，只賺離場先，一定有位俾你再入翻嘅。好啦，咁啊今日去到呢度啦，我哋聽日同一時間再見，拜拜。